咁咧今日好想拍呢段片喎，咁呢段片咧好想俾YouTube 上邊有個叫做係香港嘅 YouTuber 嚟嘅，佢叫做小醉俠破障，小醉俠破障，佢係講法律觀點嘅，我大概知佢個概念係佢有好豐富法律知識啦，咁就想喺個平台度即係做一啲分享啦。咁我聽佢講過話，佢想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有啲朋友叫佢，喂，你做奇案啦，用奇案去透過奇案去講法律觀點咧，係可以即係有得做噶咁。咁我因為咁嘅原因，聽翁靜晶小姐嘅危險人物啦，跟住然後聽下就聽到小醉俠破障，去講嗰啲 case 嘅法律觀點。咁好啦，咁因為咁嘅緣故咧，我好想拍呢段片，想問下佢喎，點解要拍片問呢？因為除咗問問題之外咧，我都係想有個呼籲俾大家嘅。因為大家成日去旅行啦，而家係咪？咁我一有人去旅行咧，我就醒起呢件事噶啦。尤其是去日本，試完咧就講下都冇10年嘅，都8載噶啦。咁就係我哋出現喺一個日本嘅地方去旅行啦。咁個組合咧，其實就係公司嘅同事加同事嘅家人咁一齊去。咁嗰陣時咧就我自己本身係有做代購嘅，係喺自己一個 group 度幫人哋買嗰啲燜燒罐啊咁樣。咁嗱，我咧順便講埋啦，我咧真係代購嘅啫，代人買，我冇喺呢個交易上邊賺過半毫子，純粹嗰時我自己個人就係，覺得好好玩喎，咁幫啲 group 友買下，幫佢買啦咁。嗱，仲要呢種我題外話，呢種叫幫佢買嘅動作咧，我係只係我自己俾錢買咗翻嚟，跟住擺喺個 group 度，邊個要啊？咁你就嚟買啦咁。咁係總之我300蚊買翻嚟，我就300蚊賣出去。好啦，呢個題外話嚟嘅。咁又試完，因為咁啦，咁呢一個同行嘅人咧係一個女士嚟嘅，咁當時佢係結咗婚噶啦，即係佢同我哋一個男同事結咗婚啦，咁我哋一齊去日本喎。咁當時我講當時嗰個狀況，因為我喺度瘋狂喺度攞緊嗰啲燜燒罐啊、嗰啲樽啊咁樣啦。咁攞到成個手都係啦，咁跟住去排隊俾錢咯喎。咁排隊俾錢，首先我就本身都唔識日文啦，咁但係俾錢唔使識日文噶嘛，係咪？咁咪乖乖地咪企喺度等騎書姐姐幫我搞啦，咁好奇怪喎。佢將我嗰啲燜燒罐係罐啫嘅紙盒打開喎，咁做咩要打開咧？咁我梗係懶醒咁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諗住要快手啲嘛。咁我另外一隻手就係買罐啊嘛，咁另一隻手就買樽。咁佢開嗰啲罐嗰啲盒喎，咁我咪樽嗰啲盒我咪都開咯，係咪啊？點知咧佢又 say 我 no 喎，即係叫我呀唔好咁樣。我真係拗晒頭，點解啊？咩事咧？咁唔知做乜啦，咁咪喺度戇居居企喺度等俾錢啦，俾完錢跟住冇嘢啦。咁點知咧，當我哋離開咗超市嗰一層，離開咗生活百貨啦嗰一層之後，咁咧同行嘅嗰個同事嘅老婆咧就喺度講啦，就話即係我咪又係買到咁上下啦。咁我問下咩事啦，咁啲同事你一句我一句咁，後尾原來係點咧？好啦，我個問題嚟咯喎。當時咧嗰個燜燒罐咧係有一個特別嘅顏色㗎，嗱，但係我唔記得係佢想買桃紅色定係想買橙色，總之是第一個㗎啦。咁咧存貨度我假設啊，我當佢想買桃紅色，咁嗰個store room 啊同埋嗰個 display 啲位咧，車仔嗰啲咧冇桃紅色㗎啦，得返一個就係喺個 display 櫃上邊。咁嗱，當時我唔在場啦，即係我冇聽到佢對答啦。但係咁，我哋大致上想像嗰個場景啫。
咁即係佢又問人哋，我要桃紅色呢個咁人哋嘅姐姐可能話no no no 冇啊咁冇味，正常我哋咪冇啊，咁就走咯咁呢個女士咧佢就好叻，我唔可以叫叻，佢好特別地，佢做啲咩咧？就係將人哋個 display 嗰個攞落嚟，就放咗喺一樣嗰個款式嘅盒啦，當然係只係顏色唔同啦。即係話佢將我假設桃紅色咪要，佢將個桃紅色嘅攞落嚟，就打開咗其中一個可能係橙色嘅盒啦，就將橙色嗰個咧就攞翻出嚟擺翻上去 display 個位度，咁就佢俾錢嘅時候咧，咁佢未買到想要嗰個顏色咯，佢就攞咗個桃紅色嘅走啦。咁跟住佢就好得意洋洋咁就話：嘿，我未買到咯，我咪有咯咁樣。咁好啦，呢件事發生，我想講啲咩咧？就係咁樣喺我角度我認為係盜竊嘅。當然中間有同行嘅同事就話唔係，佢咪有俾錢咯。但係我就話啦，人哋未話明桃紅色嗰個我係有貨，但係我唔賣㗎 display， 我唔賣。咁佢走去攞咗人哋嗰個 display 嘅貨，袋喺一個紙盒度，就將同一個款式只係唔同顏色嘅貨咧，就擺翻上去喎。咁因為咁嘅緣故咧，所以我俾錢嘅時候咧，嗰個姐姐就因為人哋發現咗啦，因為佢走先過我咧，一定係咁發現咗啦。咁佢咪走去抄下我買嗰啲貨入邊有冇偷龍轉鳳咯，即係個顏色方面。咁當時我都唔知啦，我咪以為人哋，我咪懶叻咁以為人哋純粹係想 check 下件貨，定我唔知 check 咩啦嚇。咁我咪將燜燒樽嗰啲 size 都拆咯，但佢後尾佢 say no 嘛。原來佢係即係我諗翻轉頭就係，原來佢已經發現咗有人將嗰個 for display only 嘅貨攞走咗。咁當然會以為係我咧，有機會，因為我都係有買嗰個 size 嘅燜燒罐嘛。咁當然我又會做啲嘢啦。打開晒之後，咁冇喎，咁咪所以俾我走咯。好啦，呢件事咧，我重申一下個問題。咁樣嘅情況算唔算盜竊咧？我覺得係我希望小聚合見到呢段片段咧，可以幫我做個破障。因為呢個係迷思解，香港我哋有時攞出嚟討論嘅時候咧，都會大家傾下嘅。咁有人就話唔係盜竊，因為佢俾咗錢。咁我覺得就係人哋話咗唔賣嗰個俾你嘅，你走去攞咗人哋，雖然你有俾錢，個動作你有做，但係人哋唔係話買呢個俾你噶嘛。咁即係呢個我角度啦。咁呢個我好希望小聚合可以覆到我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 remind 係點解要拍片咧？就係呢一個經過呢一次經驗之後咧，我同我自己講，亦都盡可能同我身邊嘅朋友講。如果大家去旅行咧，當然唔止去旅行啦，其實同行去邊度都好啦，乃至甚至乎你喺香港都好啦。真係要嚴選同行嘅人，真係可以同一個團，但係有時同團你阻唔到噶嘛。但係盡量，如果唔係朋友嘅話，就唔好同行，因為真係有機會去連累到你嘅。咁佢咁啱嗱，我講呢個 case 啦，咁啱佢嗰次就淨係自己將個罐桃紅色可能換咗橙色，咁就自己攞走咗咁就似乎好似冇影響我啦。咁但係至少我排喺佢後邊，而我又被認定為係嗰一堆人，咁事實係嘛，我係嗰一團人嘅其中一份子，咁人哋會懷疑我或者各樣都係正常嘅，係好合理啊。咁我經驗咗之後咧，我就叫自己，只有真正係老友，甚至無我會去到係有時會諗，可能我同佢唔熟嘅，不過我都要提自己，萬一有需要真係同行，咁我要提高警惕，或者有一個萬一有啲咩嘢狀況，你預咗瀨嘢啦，咁即係要有呢啲心理準備。當然我唔希望係咁啦。咁呢一個片段咧，我係突然間，因為啱啱聽緊小聚合破障講九
9記嗰個片段嗰個內容咯。咁我所以好想佢可以聽到我呢一個片段，同時間亦都 remind 身邊嘅朋友啦，或者睇到呢個片段嘅你啦，嚟緊出行去邊度咁只要同嗰個人唔熟咧，其實盡量唔好同佢行埋一堆，因為萬一個鋪頭度出現可能唔見嘢啊、各樣啊，你就會被牽連落去。咁雖然有啲人就話你冇做過，咁 CCTV 影到噶嘛，各樣啊咁，但係都唔想添呢啲麻煩啦，係咪？尤其是你去緊外遊去玩，即係唔好將自己身陷喺呢一啲咁無謂嘅狀況下邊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即係突然間分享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小姐會見到啦，拜拜。